呢次翻嚟有梁明忠、Elvin 仲有 Patrick 嘅。我成日都話咧，有好多啲銷售情報咧，就可以反映一下究竟個市場上邊係點樣啊嘛？咪咩好賣啲啊？賣幾多錢啊？係咪呢一隻係好嘢啊？定還是鬧極都仲有人買，賣到 number one 啊？即係成日都有呢啲咁樣嘅調查啊嘛。咁我哋啱啱咧又睇到另一個嚟自一個市場調查公司係嘛？即係關於一啲hobby 類啊，玩具類。或者係模型，佢都擺埋同一個 category 嘅。咁究竟呢一個所謂嘅10大裏邊，咁有啲乜嘢嘅item，大家你覺得係喺2025年啊，即係舊年嘅，咁係覺得係應該上榜咧？嗱，根據呢個市場調查公司嗰個麻煩啊 Patrick 同我哋數一數呢10位係乜嘢先？好，咁啊，根據呢一間日本嘅市場調研公司啦，就叫 GFK Japan 嘅 GFK Japan。咁咧佢咧就即係收集咗好多數據啦，咁係一啲日本嘅玩具店度即係收集一啲銷售嘅數據嘅。咁我哋可以講下呢個即係 hobby 類啊，嗰頭10位係邊10個？咁原來咧即係不約而同咧，全部都係Bandai 嘢嚟嘅，係啦，亦都係不約而同咧，亦都係高達嘅嘢嚟嘅。咁咧好啦，我哋由首到第10位可以數先。咁咧第10唔係個講完啦，其實已經最緊要嗰兩嘢過咗。但係大家想知嘅就係舊年即係有套 G-Quarks 出咗嚟之後，佢嗰啲產品好唔好賣，入唔入到呢個頭10咧？咁我哋大家可以而家數一數俾大家聽。OK， 都聽埋先。好嗱，第10位咧就係 G-Quarks 入邊其中一隻嘅渣古啦。嗰隻渣古咧咪有隻係寫住軍警渣古，有中文字咁樣，即係警察嘅。我知啊，我下一件事。啊。咁嗰隻即係嗰隻綠渣係冇啊？綠渣冇，係嗰隻藍色嘅渣古，嗰啲就係啦，嗰隻藍色嗰隻1:144 HG High Grade 嗰隻嘅軍警渣古。呢渣古啊，係啊。咁好明顯，大家點解要買呢隻啊？就係因為為咗嗰張貼紙咯，即係要連埋個盾上邊，係啦，連埋個盾上邊。冇錯。跟住咧，好。第9位咧就係 MG 嘅1:100，咁呢隻咧就係喺跳躍的孤兒入邊其中一隻即係主角機啦，即係其中一隻係啦。正路啊，呢隻 OK 嘅，呢隻都靚啊呢隻。係啊。咁啊，跟住咧去到第8位咧，睇下先啊。第8位咧，咦，我哋又去翻 G-Quarks 喎。咁快？係啊 ，G-Quarks 咧就係呢個 Metal Robot 雲嘅紅色高達。係啊。咁呢隻我哋開過箱嗰隻嚟嘅喎。係啊。係阿 Elvin 噶嘛呢隻？係啊，係啊。唉，唔好再提啲傷心事啦！呢隻又話係咪賣，又話升，係啊，而家跌價跌得好犀利嗰隻，跌價跌到咁就好賣啦。買多幾隻咯，得2個豉油樽唔夠啊嘛。呢個啱啊，即係話第一陣咧，好多人買咗啦，咁然後咧佢跌價就吸引咗更多人去買啦，所以咧就造就咗就好好賣啦，所以咪第8位就好好賣啦。咪因為咁，你而家買多盒，咁跟住咧，你淨係要嗰2個豉油樽，咁就本體可以俾咗我，咁咪得啦。如果係咁樣就唔係講呢隻啦 ，Patrick。即係如果你講咗佢，應該買翻隻 G-Quarks 啊 ，Metal Robot 啊，嗰隻咪仲厲害，個價回得仲厲害，都又得。好，跟住，好，跟住咧睇下先啊，我哋講到佢第7位。而家去到第7位啦。係啦。第7位嗰隻咧都係 G-Quarks 入邊嘅，咁呢隻咧就係咧舊年出咗嘅呢個High Grade 版嘅嗰隻強人啦，白色嗰隻咧。G-Quarks 裏邊嗰隻強人。係啦。嗰隻都幾靚喎，嗰隻都。呢隻靚，咁所以靚到咧，佢跟住未出咩咯 ，Metal Robot 雲咯。係啊。所以都係好賣嗰啲咧，就會轉做下 Metal Robot 雲又會出噶啦。咁冇辦法呢隻咧，因為大家都好中意佢嗰支矛啊，即係嗰個武器咧。好長嗰支。係啊，又真係好吸引嘅。冇錯，嗰個。好，跟住去到第6位，第6位咧就係3腳嘅大魔啦，都係。又係 G-Quarks。係啊，都係 G-Quarks 嘅。因為話好多入邊都有係 G-Quarks 嘅嘢噶。第5位都係 G-Quarks 嘅。咁頭先講過噶啦，就係嗰隻紅高達。咁但係呢隻咧就係 HG 版本模型嚟嘅。係啦，就係排第5位啦。好啦，第4位啦。咁我知啦，第4位應該係咧就係紅色高達未噴紅色之前，白色高達係咪？冇喎，嗰隻冇上榜喎。呢個咧第4位個咧就舊世代啲啦。2Z 高達入邊嗰隻嘅重高MK2。
Mark Two，係啦，Mark Two，係啦，呢只係第4位嘅。喂呢隻好咁啊嘢嚟嘅喎，high grade 嗰隻啊嘛。係啊，high grade 啊，因為呢隻咧好大隻啊其實大家等咗好耐啊，佢 high grade 嘅重高 Mark One 咧，因為出咗好耐，一直咧大家都係你出得嗰隻 high grade 嘅 Mark One，照計應該會出隻 Mark Two 㗎，就係等咗好多年啊，佢都冇，哦突然之間而家就話，喂有啦，有 Mark Two 嚟啦，所以咧大家覺得好似圓夢啊，即係我有 Mark One 砌咗咁多年啦。終於我可以砌埋隻 Mark Two 擺喺度咁樣，咁啊，跟住咧到第3位咧，第3位呢個估唔到啊！第3位呢個咧係大阪世博入邊嗰隻嘅 entry grade 嘅，即係 RX 咩78美 F00咁啊，佢叫做F00 Dash E 咁樣噶嘛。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嗰隻本體，係反而咧係嗰個嘅嗰隻翼嗰個裝甲啊，係啊，淨係嗰個翼嗰個裝甲嗰個套裝。咁個裝甲可以排到第3位啊！咁淨係個裝甲咋，但隻本體冇喺個頭10位入邊喎。呢個數據證明咗咩咧？即係你只會助長咗咧 Bandai 以後將嗰啲parts 啊分開出啊。係啊，我分開出，大家都買㗎啦，分拆上市。係啊，即係第二時咧，Wing 高達咧冇對翼㗎啦，對 Wing 咧冇啊。淨係俾個主體你咯，對 wing 嘅時啊，分開出，你都會買噶啦，分開出咁樣。係，佢擺埋一齊嘅話，可能冇 charge 得你咁貴啊嘛，分開嘅話可以貴啲。係啊，對佢收入可能好啲。係啊，所以呢個數據咧就即係更加會助長咗以後所有嘢一定會越分越散啊。咁New 高達咧嗰啲浮油炮分開出，仲要係每一盒咧係一支嚟啫，一支嚟。你想要支買6盒啦，兩邊都有啊，買12盒啦，即係要係咁樣啦，要係此風不可長，唔可以咁。此風不可長係不可長嘅。跟住咧，跟住第2位咧就係 G Class 嘅主角機啦，就係嗰隻高達啦，HG 嘅1:144。哦，即係第一隻出嗰隻，第一隻冇錯啦。咁呢隻話晒都主角機啊。呢隻亦都有跡可尋啊，因為如果大家記得咧，佢出第一水嘅時候啊，第一水係真係秒殺嘅。真係冇晒，同埋咧係大家要食少少炒添嘅呢一隻。即係第一水，第二水咧都輕量地，但係之後先至開始回噶嘛。因為始終佢出嘅時候就係真係跟住嗰個動畫嘅時候出嘅，大家都真係一窩蜂衝咗埋去嘅。咁之後就你而家就當然用一個好合理嘅價錢可以買幾盒啦，即係係啊。咁所以係佢呢個去到第2位咧，亦都即係明白啊，即係都係嘅。係啊，佢初頭出嗰陣時候，啲人都係接受唔到個樣噶嘛。但係加埋套動畫，咦又都 OK 喎，咁樣睇到順咗眼喎，之後就去買好多翻嚟。係啊，呢個永遠都係嘅，睇下，好似得喎，OK 啊，跟住又買咯。好，講到第1位，係第1位咧，嗱頭先第2位嗰隻嘅G Class 咧，咪賣2200 yen 嘅。咁第1位咧可以買20隻㗎。咁第1位係咩咧？就係 Metal Build 嗰隻 Zeta。就係係啦，Z 高達嘅 Metal Build 係排第1位嘅銷售數量。係啊，可以開20隻啊！嗰隻 Meta 冇理由嘅喎，唔好講冇理由先，即係只係我未能夠接受啫。咁因為佢有呢個咁樣嘅數據翻嚟，咁即係都係一個報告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呢隻咧。即係好多人都有少少對佢嘅造型上有啲批評嘅，即係譬如個頭大啦，條腰太短啦，即係對佢有好多嘅評語啊。咁跟住又攞佢同之前MG 嗰隻 version 卡去比較啦，好多嘅喎。咁但係估唔到去到比較完，大家都覺得即係負評之後，然後最好賣係佢嘅，都係。即係鬧還鬧，買啊，即係邊鬧邊買咯，啲人係咯。因為佢買咗翻嚟先至可以鬧啊嘛。咁但係如果其他人咧，喂，我未買嘅，咁個個都鬧啦。咁但係唔會嚇怕到啲人，即係就係因為太多人鬧啦。不如我買一隻翻嚟，我睇睇先咁樣。係咪真係咁差咧？我就唔信邪。咦係喎，
同埋等2set 可能都等咗好耐，即係我哋呢年紀啦嘛，都係。Metal Build 啊嘛，係啊係啊，係啊，唔理佢好唔好啦，都係買咗個情意結翻嚟先啊。係啊，但係其實我等緊嘅係 Mark Two 同埋白色啊嘛，哦，係啊，更吸引啊吸引啊，係啊白色就正咯。如果 Metal Build 咁大隻，嗱，佢而家呢一個，如果佢呢一個公司出嘅呢一個報告，2set 係可以攞到第一位嘅話咧，咁我又有機會可能望到喎，即係可能隔1年半載咧，就跟住可能係白色嘅咯。2set 我就唔敢講嘅，因為點解咧？2set 已經搬咗上去解體相機啊嘛，Mark Two 已經搬咗上去解體相機啊嘛。嗯，係啊，咁所以 Mark Two 落翻去 Metal Build 嘅機率咧，就可能會相對又低翻啲啊嘛。咁當然我梗係最希望即係是但一隻啦，一係 Mark Two，一係就白色。咁呢兩隻都係好標誌性嘅，即係喺2set 世代裏邊嘅機體啊嘛。係啊係啊，係啊，不過原來係竟然係 Metal Build 嘅Jedi Gundam，真係係咯，隻 Metal Build 反而隻神高達冇上榜喎。咁啲神高達始終係年尾啊。哦，咁可能同埋神高係咁啊。達咧，佢冇數據啊。神高達嘅數據咧，唔會喺嗰啲POS 機度出現嘅，因為神高達咧係 Premium Bandai 限定噶嘛。咁係 Bandai 自己嘅，佢攞唔到嗰啲數據。你留意下呢度啲嘢，全部都係通販嚟嘅。通販係係喎係喎，即係可能呢個神高咧，可能全球只係賣咗50隻啫，即係只係叫大家係唔知嘅，但係唔公佈，唔話你知，冇人知，可能就係賣咗50隻啫，冇人知嘅。咁但係佢可能賣到50萬隻，都係冇人知嘅，因為只係得佢知，數據得佢知咁樣，好神秘。嗱，不過就話喺最初嘅時候咧，阿 Patrick 都講咗啦，嗱，10位，即係當然呢個係嚟自呢間嘅調查公司嘅數據啦。係咁啊，全部都係高達類啦，跟住全部都係 Bandai 啦。咁某種程度上，當然你話冇理由嘅，冇理由其他啲廠商或者其他啲 IP 冇嘅咁樣。咁但係就算你幾唔入信，根據呢間調查公司，咁佢出嚟嘅數據係咁樣嘅時候，都可能睇到少少端倪，就係始終咧高達呢個 IP 真係好龐大啊！即係一個好龐然大物啊！咁無論佢出邊一個系統裏邊嘅機體咧，都一定有一啲捧場客喺度。係啊，同埋佢呢個10位入邊咧，有6隻都係 G-Class 入邊嘅機體嚟嘅。係啦，係啊，即係當然啦，即係你係舊年即係上噶嘛 G-Class，所以佢啲玩具賣得好係正常嘅，係正常係上榜係正常嘅，但係都可以睇到話，喂，套嘢可能大家未必話真係喂好熱潮好勁，但係啲玩具照賣得好好咯。嗱，所以亦都引證咗一樣嘢，動畫真係已經變成一個廣告雜誌啊！係啊，你上畫嘅時候，我見到咩我就買咩咯，我見到乜嘢啊，你出咩我就買乜嘢，即係咁樣咯。同埋佢真係出幾鏡嘅啫嘛，嗰啲玩具，喂，嗰隻強人真係出咗好少嘅啫嘛，係啊，軍警渣古都出好少啫嘛，啲玩具照賣，即係所以唔需要話哇，我俾好多篇幅佢嘅。即係唔需要俾好多背景佢嘅嗰隻機體，但係反而咧出得靚嘅話咧，哇啲模型啊照埋嘅，出得靚出得快，最緊要就係啊要快啊，係啊要快啊！呢個就近年Bandai 已經改咗好多啊！我之前都講過，早十年前到啦，再之前係咪？再之前啊，所有嘅一啲喺動畫裏邊出現過嘅，無論你想佢出玩具或者想佢出模型咧。係喺個動畫完咗之後，差唔多1至2年之後啊，你先至有機會望到佢出唔出啊？係啊。而家咧，喂唔係啊，同步噶啦，即係或者佢都再早啲添啊。係啦，動畫都未出之前已經出咗個造型俾你睇。係啊，佢知道即係嗰個而家大家玩玩具或者睇動畫嗰個成個嘅遊戲規則係唔同咗啊！以前。慢慢嚟，即係我慢慢，你中意啦嘛，我先至揾人去設計都唔得，都得。而家就真係唔得啦，而家你一過咗完咗噶咯，唔記得你啦，係啦，我忘記咗你啊，已經，係啊，忘記咗你噶啦，唔記得啦，同以前
細水長流，我用時間驗證我對你嘅愛，我等到你嚟為止咁樣。同埋有趣咧，呢個表入邊咧，嗰幾隻即係有幾隻係舊世代，我可以咁講啦，舊世代啲高達嗰啲咧，都係賣得貴啲嗰啲嚟。即係其實佢會唔會嗰個方向就係吸引啲啲舊世代嘅高達嗰啲迷嗰啲咧，就出啲貴啲嗰啲嘅，即係 Metal Build 啊、Metal Robot 啊嗰啲。喂，嗰啲可能一個中學生、小學生未必真係afford得起噶嘛。咁但係咧新嗰啲嘅咧就出模型，用模型去吸引佢哋買翻嚟啦。但係咧舊世代啲高達嗰啲咧就出啲貴啲嘅 premium 啲 line 嘅，哇 Metal Build 又好，或者係解體相機又好，嗰啲人好似我哋啲咁，即係叫做afford 得起少少嘛。係啊，必定噶啦。係啊。僆仔嘅時候，你嘅錢喺邊度嚟咧？都係父母啦。父母會唔會俾你買一隻解體相機啊？係唔會噶嘛。咁但係你買入 high grade 咧，喂，咁幾廿蚊會啊嘛，會買俾你玩啊嘛。咁或者你自己慳翻餐晏晝都可能會買多隻翻嚟。係啊，咁到你大個啲，你出嚟社會做事，咁距離你中意睇嗰套動畫都差唔多10年之後啦。咁10年啦，咁咪出啲貴啲嘅咯。譬如出 Metal Robot 雲啦，或者 Robot 雲啦。咁再到你再年紀再大啲 Metal Build 啦，因為再貴啲啦嘛。咁佢而家咪啱咯，佢哋退休嘅時候，所以咪差唔多嘅時候出嗰啲咩莎莎比啊，New 高達嗰啲，咪就係解體相機咯。因為你退休啦，賺埋你嘅退休金，就係咁樣啦。由你中學啲錢一路賺到你退休都 Bandai 都攞緊你錢嘅，係啊，賺足你一世。你係真係賺足，真係賺足你一世，真係。你即係嗰個斷估啊，佢都唔敢。跟住嗰隻解體相機出咩啊 ？G-Class， 你夠唔夠膽？而家你解體相機出 G-Class， 你一定唔會噶嘛。我哋嗰啲未必會買，後生嗰啲都更加唔會買。後生你想買但係買唔起。係。年紀大嘅，你係邊位啊？我唔識你喎。但如果係都幾爆喎，下一隻解體相機 G-Class， 可能跌破新低點啊！佢哋嘅銷售數量咁啊真係爆啊！真係唔奇啊，係啊！咁當然有呢啲數據咧，大家即係聽一聽你就知道，究竟裏邊有咁多啲頭十位啊，暫時睇到。你買過幾多隻咧？即係不妨喺留言區度同我哋即係計一計數啊！嗱，而家呢10個隻，我用呢10個嚟做數據啫。你喺留言區度話俾我哋聽，究竟你買過幾多先？會唔會10隻都已經喺你屋企擺咗喺度咧？定還是一隻都冇咧？哇！即係中咗幾多，同我哋分享一下。好，咁如果大家想傾動漫，繼續為大家傾多啲玩具嘅周邊消息或者動漫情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subscribe、share， 俾個 like 同俾啲 comment 我哋啊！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最緊要靠大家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有傾動漫呢個 YouTube channel 喺度，同埋我哋亦都有 Facebook 面書專頁嘅，希望大家都 follow 埋啊！咁我哋日日都會同大家傾動漫嘅，下次再傾過，拜拜，拜拜，拜拜。